Dream Car， 全港唯一一個認證車網登錄 URLive 啦！無論新車舊車、認證車定古董車，我哋 Dream Car 都會提供最新資訊俾大家。每集都會訪問唔同汽車行業嘅苦與樂，仲會揾佢哋送優惠俾大家㗎。咁數，你哋冇理由唔黐實我哋㗎。逢星期三、星期五晚上9點到10點，一齊飛行夢想，發掘你哋嘅 Dream Car。好，繼續翻到嚟有 Dream Car， 仍然係有 KB 同埋今集嘅嘉賓嚟自銀禧國際旅遊嘅 Tiffany。好啦，繼續翻到嚟啦，咁啊，同 Tiffany 傾下偈先，繼續啊。嗱，頭先咧你就話到你哋公司啦，有好多唔同嘅車啦、車款啦，同埋顏色啦，其實可以因應翻唔同嘅場合啊。咁譬如講下啦，即係你用一啲專業角度，你都做咗10年咁滯啦。啊，係啊，又提我啲年紀啊。即係你嗱，如果結婚啦，因為你最主力嘅項目啦，結婚嘅花車，通常啊會用啲咩顏色同埋用咩車款多咧？多數咧呢啲咧啲顏色咧先講，一定係即係有金有銀啊，紅紅紫紫啊，大紅大紫啊咁樣樣，即係呢啲就比較係即係一啲喜慶啲嘅顏色咯。係，所以我公司嗰架巴士都噴埋紅色啊，專登叫阿老闆啫。咁厲害，即係成架旅遊巴紅當當咁樣。係啊，本來係公司 corporate colour 咧就係藍色嘅，係好銀河 cyber 嗰隻嚟嘅，係啊銀底嘅。咁但係咧跟住之後，因為市場上面咧結婚。咁就可能有啲顏色比較避忌少少，所以咧我就提議阿老闆，如果我做呢條 line 嘅，就全部用咗紅色佢，真係好受歡迎，喜慶小巴 hit 極一時啊！真係。係，其實我喺街度見過。哦，真係？見過咩色啊？紅色咯。係啊，紅色。紅當當咁樣噶嘛。呀，梗係啦，藍色嗰架有冇見過啊？藍色嗰架又好似未見過啊。係有條北極光喺度㗎。係啊，公司好大個電話喺度，寫咗又冇理由唔知嘅。我唔知咧。OK。咁啊嗱，譬如呢個就係結婚場合啦。嗱，我就唔知道啊，因為其實我相信千奇百怪嘅。係。即係總有啲人係唔知咩理由係走嚟話我要租架車咁樣噶嘛？會係啦，你聽過最抵死嘅，咁你同埋即係最抵死嘅理由啦，或者係唔同理由都好啦。你又會建議啲咩顏色啊？咩車款咁樣？譬如如果你出咗一啲高級啲嘅宴會場合，比較可能就用啲深啲顏色啦，例如黑色啊，或者係一啲深藍啊，呢啲就比較係覺得係 grand 啲嘅感覺咯。當然你嗰個車嗰個 model，可能平時一般嘅就係租車嘅，多數都會係租啲 Benz 啊嗰啲啦，唔會有人租寶馬呢啲乜滯㗎啦。係點解嘅咧？因為我覺得其實寶馬幾靚啊。係寶馬其實咧，即係嗰條眼眉咧，就真係幾鬼死型嘅。係咯，即係嗰兩個鼻嘅窿啊。但係咧，真係冇市場喎。咁奇怪。係真係冇市場，啲人一揀咧，你真係排晒喺度俾佢睇咧。佢真係都係揀翻 Benz 到最尾，可能即係始終都係嗰個概念咧。Benz 幾百萬一部啊，咁樣咯。可能寶馬就即係可以即係自己都負擔咁樣啦。自己負擔即係好似我哋自己唔係商業用途嘅，咁我可能會揸寶馬、揸其他牌子咁樣咯。係啊，個感覺會唔同啲咁樣。係啊，型仔啲我覺得係。你聽過最得意嘅理由去租車係乜嘢咧？其實最得意嘅理由租車，有我嚟求婚嘅。係啦，即係無啦啦車尾揭起咧，無啦啦有啲氣球升上嚟啊，或者即係有個靚女綁住條蝴蝶，着住件比堅尼彈出嚟，呢啲都有。吓，係咁。咪住嗱，你哋公司會有啲乜嘢配合咧？咁樣如果佢要求到啦，因為其實我哋公司有個係即係有一條 line 咧係做 event 嘅，幫人哋專搞呢啲諗呢啲咁嘅巧嘢嘅，係啦。咁佢即係有個客突然間上嚟同我講，喂，我想做一個求婚嘅，但係我想係特別少少嘅，咁點啊？咁我話俾佢聽，喂，不如我就俾咗3條橋佢揀嘅，咁睇下佢選擇邊條，咁到最尾咧，厲害，一俾3條 ，OK 啊，你呢啲諗嘢噶嘛 KB，咁跟住之後我就俾咗3條橋佢，咁佢又揀咗咯，係啊，就係真係有啲氣球風嘅，即係總之即係無啦啦即係扮架車死火咁樣樣啦，咁好興啊，揼下咁樣就扮到啦嘛。哎呀咩事咧？咁但係幫我喺車尾攞啲嘢，一打開嘅時候，哇啲心形氣球啵一聲咁樣樣飛晒出嚟咁，跟住有個牌就即係吊起咗，就話係即係
你介唔介意嫁俾我啊？咁樣，跟住就噔，好大隻鑽石戒指咧，就喺啲車廂嗰啲發寶膠嗰度咧，自己手攞啊，唔該咁樣嗰啲咧，係啊，咁即係咁樣咯。不過即係幫人哋諗下呢啲咁樣嘅橋啊，咁樣。好嘢喎，呢樣嘢又真係抵死喎，因為你哋嗰個做法咧係做一個咧係關於汽車嘅 production house。係。你完全係嗰種感覺嚟，即係嗰啲 production house就係我有個客行入嚟，然之後話嗱，我要咁樣，係啦，你幫我搞掂佢，你幫我諗掂佢，係啦，做埋出嚟咁樣。咁你哋嗰個就係咁樣嘅一個功能，但係加一架汽車喺裏邊咁樣咯。係啊，如果個客人呢個真係願意俾多少少錢去，即係識下女仔咁樣樣咧，海陸空我都幫佢諗過噶，真係。有啊，有大有客人呢啲。成日都存在嘅，其實香港其實好多富貴人家嘅。我都覺得嘅。梗係啦，其實 KB 你都有啊嘛。我唔係，你條金鏈係咪成10兩重咁樣啊？唔係，係我唔係8兩膠啊嘛。係咁嗱，你頭先所講話即係你聽過製作最大嘅係點樣嘅咧？哇！直情咧係幫佢呢個真係海陸空咁樣搞啦。係咩事故啊？佢其實咧就係呢個結婚週年紀念哦，係浪漫啦，好浪漫，好浪漫。咁其實嗰個係一個外籍人士嚟嘅，咁其實佢喺香港住啊。咁跟住之後咧就話想嗰個結婚週年紀念比較特別少少。係咁啊，因為嚟到香港已經即係佢老婆願意放低晒外國所有嘢而係嚟香港同佢一齊住咁樣嘅。咁所以咧咁我哋就即係同佢準備咗一隻中式嘅帆船。Chinese 嘅感覺多啲嘅，係即係喺吐露，唔係吐露港，喺維多利亞港，即係有3間嘢喺度噶嘛，再勁啲噶有一隻，係啊咁樣樣，有晒帆嗰啲啊，係啊，你俾相我，遲下你，我要擺上網喎，冇問題任你嘅真係，即係嗰跟住之後就同喺上面搞咗個 party，咁啲賓客咧係由呢個全部同一隻色嘅銀色嘅 Benz，車佢哋過嚟嘅，哇，全部着晒同一款同一色啊，同一隻色，同一個 model， 哇正喎，係啊，成個車隊咁樣咯咪，冇錯 ，exactly，要呢種咁樣嘅感覺啊，係啊，就車佢，即係車埋嗰個。嗰對夫婦啦，同埋啲賓客有一次過上船。嗰對夫婦梗係富貴少少坐 Rolls Royce 啦。哦，即係中間突然間即係銀色一大排，即係中間有一零四嗰個粉紅色嘅比較最 sharp 嗰個去。你成條街你都會，啲人就會望緊，究竟發生咩事咧？咁樣出巡咁樣喎。冇錯，幾乎要即係警察唔該開路嗰啲啊。係咯，突然間洗兩架鐵馬咁樣。係啊，但係其實你哋做啲乜嘢？你申請咗未？咁樣可能係啦，冇，係啊，係啊。咁好犀利喎！呢個真係啊，好厲害一個嘅排場嚟嘅。跟住之後啱啱好嗰日就12月31號晚就喺嗰個煙花嗰度下低去開一支巨型嘅香檳，係咁樣樣，so perfect。如果有男朋友咁樣對我都真係我願意。係啦，你掟嗰條橋出嚟，即係可能遲下就會有啦。哇，梗係抄得都幾犀利嘅呢啲橋都，算啦。OK，好啦，我哋唞一唞啊，轉頭翻嚟繼續有 Dream Car 繼續訪問我哋今日嘉賓，傾下你嘅一啲業務上嘢啊。好啊。